你叻啱啊！又唔係靚，最驚嗰段時間咧有撇脱。我冇你咁叻啊！講就 OK 啦，可以話 OK。接受就會 OK 啊。五仔。五仔同五仔啊，玩啊！五仔同五仔嘅對比。頭先好似想跳跳，但係跳跳唔到跳翻落嚟係嘛？點做喎？點解可以唔着衫？Patrick 哥，Patrick 話：我而家得除衫添啊，費事大隻得罪嚇親你哋咋。費事你哋慚愧，我先着住呢件恤。其實佢先係6個人。咪係咯，唔想着㗎啦。6個人嘅。佢係6個人，呢個係6個人。6個人係負責嗌嘅啫。係啦，專門喺嗌嗰方面。亂氹你唔知啊？嗌緊啦，俾你啊！自己又嗌。除咗前個係幫佢嗌啊！嗌緊人哋。放心，唔使驚，是呢下幫你嗌。烏龜條線係真係熱身唔到啊你。哇！嚇死人咩？幫你嗌。哇！原來烏龜勁嘅嗰個。我幫你啦，好唔好？個尾有個勾㗎，掉翻轉佢個尾勾佢落嚟。係啊！你嗰度扯落嚟。啱啊！把聲唔叻咧，最緊要就識得用呢啲工具，識出錢。我要喺呢嗰度影好靚。咩唔係有攀單？等佢影相。卓卓你影多爬多次隻腳。真係好靚喎！哇，好勁！咁快啲幫我影啊！擺晒好似谷緊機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嚿3個機跑出嚟啊！除衫先見到喎。好靚喎！我一陣摸衫。左啲喎，佢好左喎，好似。嗱，佢想開入口啊！我嗰啲好嘅。摸衫真係。係天嚟喎，都係呢度。係啊，擺下 pose。擺 pose 又嚟。唔係講笑啊，真係會動手。喂，但係粗喎，自己望鏡頭啊！佢特登唔望㗎，話多謝。向上望，向上望。往後啲。喂，往後啲，往後啊，係啊，往後啲。呢個 model。總身講後先型㗎嘛？我識叫縮下。結論就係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攞住我攞住個七。你得你攞咩啊？影相，CBC 要求。卓卓應該你又影下。我同意咗呢多次啊！你呢咗啦，佢頭先教嘅。我咪啊！你講嗰條啊。絕對有邊？呢個五仔，唔係唔似五仔嘅五仔。早啲講都有手指公位，係。啊，有起㗎，有嘅。呢條根本上都唔似。想玩咩？我就唔可以下親。入邊。你成日都入邊，成日都捉錯嘅，搞到人。嗰個位冇攞喎。哇！係嗰個位。假條企又邊？你話入邊個探到最入？自己揾自己中意嘅 hold 啦，你啱佢都冇錯。哇！幾型啊呢度影。係咯，咁多人影咗。睇好呢啲㗎。Yes。係佢啊！差嘅。右手上邊。我哋呢個靚啲。大家方向唔啱。我而家影相，你哋會唔會影啊？
呢個都人嘅，解手，即係你啦，好解手。係掂，係啊，打橫喎，係掂，跟住啱。哇！掂，咁咪話解手啊呢嚿嘢。得㗎啦。哇！嗰個膝頭哥咪爛啊！嗰嚿唔好捉㗎，好解㗎。成一個啊，又使啊，拎但係咪拎得實咯？好喎，幫埋手指咗。好忙啊！喂，整埋啊，爭少少啊！出埋㗎嘛手指。啊，搭個頂啊，個頭頭頂啊，一下。係靚，打埋，我諗係咪食得。我發又聲線，請食飯。請食飯咪今晚係你㗎啦！需要啊！佢啱臨到 N 卡唔入添就，為咗唔使請啲餐。哎呀，阿哥！哎唔呀！係入咗先科，我哋科先，入咗先，入咗，哎呀，科。好㗎啦，繼續升㗎啦。先。好嘅，有萬歲。呢條7B 啊？好，聽佢。係。